呢個故事叫東窗事發，嗰個主人翁咧就係我哋好熟悉嘅，即係害死忠臣嘅千古奸相秦檜啊。個古仔個成語咧叫做東窗事發嚇，係明朝一個叫做田禹成嘅人寫一個古仔嚟㗎。咁啊語出就係可凡傳與夫人，東窗事發矣啊，就知話咧你陰謀咧已經陰謀詭計咧已經敗露咗啦。咁啊，故事要講翻北宋啦，北宋就好慘啦嚇，俾金國滅咗啦。咁啊，皇室成員啊，同埋一啲大臣啊，成5000幾人就俾金國咧就捉咗去北方嗰度苦寒之地嚇。咁然之後咧就宋徽宗就俾人捉咗啦，佢唯一嘅仔佢唔係唯一嘅仔嚇，唯一冇俾人捉嘅仔，第9個仔宋高宗趙構啊，嗰時係康王啊嘛，喺南宋嗰度喺臨安、杭州就建立咗南宋政權。咁咧就係，但係咧就趙構就嚇到腳都跛埋啦，咁就開始投降啦嚇。咁啊醉生夢死啊，陸游都有書啊，即係話佢即係日日啊，且把杭州當汴州啊，不思進取啊，偏安江南。咁但係朝廷雖然係咁啦，但係咧喺民間咧就好強烈反對啊，好多人都想收復個故土嘅，特別係河南兵。咁岳飛都係河南人啊，點解河南兵係特別啲？因為咧當時金人咧佢係席捲呢個北邊中國咧，主要係河南、山東嗰帶為主。咁特別係河南嗰度啦嚇，咁好多人咧就金人見到啲宋人就一刀斬落去，婦女兒童啊全部掠財物就全部掠走。咁所以咧，岳家軍好多都係啲河南籍嘅將領嚟，有啲將領啊同埋士兵嚟嘅。因為咁樣樣咧就即係真係，因為呢啲真係國恨家仇嚟嘅。咁所以咧就岳家軍咧打得就特別勇敢啲嘅，因為佢唔係話淨係為咗國家，亦都係為咗自己咁樣啊，去幫屋企人報仇啊嘛。咁所以咧岳家軍咧就咧節節勝利嚇，咁啊一路北上收復咗好多故土啊。但係咧就節節北上下，諗住我哋聽岳飛傳都有講啦。咁啊就快即係直搗黃龍，黃龍就係當時嗰個金國嘅喺南邊一個府邸啦，個首都咁樣啦。直搗黃龍嘅時候，突然間就12道金牌啊，就話就召呢個嘅岳飛翻嚟咁樣樣，我冇辦法啦，咁啊岳飛只能夠翻嚟。然之後咧就南宋咧一路都好想主張呢個投降嘅。咁咧金軍嗰個金屹術啊就寫封信就密信俾阿秦檜你要一定要講和啊，如果唔係咧就你一定要殺咗佢，我哋先可以講和啊咁樣樣。咁睇咗金屹術嘅信之後咧，秦檜咧覺得咧，哎呀，如果佢好想係向金人投降嘅。咁事實上咧就秦檜本嚟咧就係喺我啱啱講過啦，有5000幾個皇室同大臣成員都俾金國捉咗噶嘛。咁秦檜咧都係俾人捉咗嘅一個嚟嘅，但係咧佢就話佢自己逃跑咗翻嚟。咁後尾咧就史書，不過呢個冇辦法去認定噶啦，就話佢有機會咧就係咧金人特登放佢翻嚟嘅一個奸細嚟嘅。咁所以咧就佢咧就睇到呢個金屹術流信咧，就覺得咧，哎呀，議和唔到喎，咁唯一有辦法咧就係要殺咗佢。點樣殺咗岳飛咧？就係誣告佢謀反啊，將佢咧陷入嗰個監獄入邊。咁啊呢班人咧就捉咗阿岳飛啦嚇，咁啊嚴刑拷打，逼佢認罪。咁冇罪噶嘛，岳飛唔肯認。咁秦檜咧就同佢老婆阿王氏咧就喺臥室嘅東窗啊，東面嘅窗口窗下邊就密謀對策啦。佢話點樣啊？佢唔認，放佢出去就放縱擒虎容易，縱虎難喎。喂，點樣樣？如果唔將佢處死咧，後患無窮喎。咁阿秦檜話係喎，真係後患無窮喎。咁點算咧？咁樣咁咧就東窗密謀冇幾耐之後咧，就秦檜咧就叫佢個諫議大夫麥琪薛啊。咁呢個咧就呢個字咧就係1萬2萬嘅簡體字嚟嘅，但係事實上唔係，呢個係另外一個字嚟㗎。麥琪係一個複姓嚟嘅嚇。咁咧就順便講下啦，因為呢個都係奸臣啦，麥琪薛都係奸臣。我哋喺嗰個
誒岳王廟啊，杭州岳王廟有四個跪嘅人，因為有四個跪長啊嘛，一個就係秦檜，一個就係王夫人啦嚇，咁一個就係麥奇氏大臣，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張晉。咁麥奇氏因為係奸臣，後尾佢啲後代咧就全部都唔姓麥奇啦，就全部咧就改姓麥咁樣嘅嚇。即係改成晚啦嚇，因為而家簡體字同繁體字溝埋咗一齊啦咁樣樣，咁其實唔啱嘅呢個字咁樣用法。咁咧麥其氏咧就將呢個嘅岳飛同埋佢養子啊岳雲咧就捉咗去風波亭嗰度嚇，咁就用嗰個莫須有嘅罪名啊嚇，即係話唔需要有嘅罪名，咁啊就將佢殺咗啦嚇。莫須有咧就當時南宋嘅話咧，亦都可以講係咪唔通冇咩咁嘅意思啊？咁就傳說啦，阿岳飛咧就被害之後咧，有一日咧，秦檜一個人咧就喺度一個遊艇嗰度啊，咁啊遊船嗰度欣賞西湖啦，咁啊好慶幸啦，終於咧可以議和啦咁樣嚇，咁啊做到奸臣啊嘛，一念嘅凌霄，咁正而家突然間喺得意忘形嘅時候，突然間咧就頭暈眼花，哎呀啪一下跌咗落地，跌咗張凳嗰度，喐都喐唔到。呢個時候突然間咧，秦檜見到一個彪形大漢企喺佢前面，嚇到佢張口見舌，成個跪低，啪下跪低。然之後個人咧就義正言辭嚇，嗱嗱聲數佢嗰個禍國殃民一件件罪狀。哇！秦檜嚇到成身震下震下，成身都係冷汗咁樣。咁翻到屋企冇幾耐之後咧，秦檜就死咗啦。又過咗冇幾耐之後咧，秦檜個仔叫秦希啊，又死埋啦。咁啊，王氏咧就心神不寧啦，佢又想。哎呀，如果佢又想咧就有冇機會咧，即係發夢咧就見到死咗嘅，即係佢發夢見到死咗嘅秦檜父子，咁就請咗個道士嚟做法場啦嚇，即係做下啲法事啦。咁嗰個道士咧就做法事，就喺陰間見到秦希，見到個頭頂咧就架住鎖住個枷鎖。道士問佢：喂，呢把喺邊度啊？佢話知秦檜啦。秦希話喺豐都啊。豐都係咩咧？豐都呢個地方到而家仲有。咁咧，如果有三峽咧，就一定要去呢個地方嘅。咁佢成個係一個城鎮仔，成個城鎮咧都係咧拜鬼神嘅，拜鬼嘅。不過咧就佢本嚟咧就係好莊嚴㗎，即係有好多級樓級，一級一級咁行上去嘅。但係咧因為咧整咗個三峽大壩之後咧，啲水咧就浸晒，咁咧就一路啲水咧就浸到去門口咁滯咁，所以其實就冇以前咁好睇嘅。咁我導師講到去豐都果然見到秦檜同埋另一個奸賊麥奇氏啊，佢就都帶住一個鐵嘅枷鎖，哎呀，受到各種嘅痛苦嘅刑罰。咁我哋知道咧，如果個道教咧就係入咗嗰個地獄之後咧，有十道閻王啊嚇，有10種刑罰嘅咁樣嚇。咁咧就秦檜就見到道士就哎呀，煩請傳與大人夫人，佢又話俾我老婆聽啦。東窗事發啦，即係話咧，佢當年喺東窗之後咧謀害呢個忠良嘅事已經俾人知道咗啦嚇。咁呢個就係東窗事發嗰個成語嘅來源啦。